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啦。正所謂秋風起，肚腩肥，講下笑啫。因為秋天真係會食多咗嘢。我今日想介紹嘅呢，就係最近好靚嘅芋頭同埋臘味啦。咁究竟我哋可以做啲咩呢？梗係煲個臘味飯啦。而且呢個臘味飯呢，一鍋過，好容易做噶。究竟點樣做？睇到最尾你哋就知道噶啦。首先預備咗一啲雞髀肉。將佢洗乾淨晾乾佢，然後呢，我哋就預備一條嘅臘腸，跟住有啲櫻花蝦，然後有啲花生米，跟住呢，我就預備咗一啲薑同埋一啲蔥花，咁啊梗係唔可以少得我哋嘅芋頭啦。呢度有1/4個，而且將啲皮呢去咗噶啦。呢度呢有啲白米，咁就大約2杯啦，4碗白飯到，將佢洗乾淨佢，然後留起備用。跟住我哋就用芋頭將佢切咗片，大約你要乜嘢厚度呢？將佢切咗個片出嚟先，然後就將佢切打戙咁樣切，再將佢切成粒狀。你自己喜歡幾大粒都可以㗎。我呢就中意佢大粒少少，因為有啲口感啊。臘腸呢，我哋將佢浸一浸佢，等佢腍咗啲先，然後就可以易啲切啊嘛。打斜少少，將佢切成粒狀。雞肉我哋將佢洗乾淨之後呢，晾乾咗水，再用廚房紙將佢印乾啲。跟住我將雞皮向上，慢慢咁樣界落去，因為我唔想啲雞皮散出嚟啊嘛。然後我哋就將佢切成一粒粒，亦都係你中意幾大粒都可以嘅。跟住我哋切完之後呢，就將佢醃味啦，用少少嘅豉油、胡椒粉，同埋落少少嘅糖，等佢調下味，跟住撈勻佢，擺去大約1陣啦，等佢入少少味啊嘛。然後我哋就嚟預備一啲薑，將啲薑呢去咗皮之後呢，然後將佢切絲，將佢切到碎少少，因為呢我好中意食薑嘅。如果你唔中意食呢，你就可以將佢切片。一陣揀返出嚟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開個大火，放個鑊落去，然後落2湯匙嘅油落去。啲油未滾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入嗰啲薑米、櫻花蝦，將佢慢慢煸香佢。聞到啲香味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嗰啲雞肉落去㗎啦。雞肉落咗去之後呢，唔好即刻反佢喎。等佢煎香啲，煎到佢有少少金黃，然後先再反另一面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可以灑少少白酒，跟住就可以加我哋嘅臘腸啦。啲臘腸呢，連埋啲雞一齊炒，哇！嗰啲香味出晒嚟啊！然後我哋就慢慢加入我哋嘅芋頭，等啲芋頭呢索埋嗰啲咁嘅香味啊、油啊一齊落去。將佢炒勻佢，喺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落味啦。我今次就加咗魚露、蠔油，另外胡椒粉。加完之後呢，將所有嘅材料兜勻佢，等佢慢慢將啲味均勻咁索晒入去，跟住就可以落我哋嘅米㗎啦。米經過炒香咗之後呢，零舍好味㗎，因為佢加埋頭先嗰啲味道索晒入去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水啦。記住啲水分呢，同你平時煲飯一樣喎。平時落幾多米就落返幾多水，跟住佢一滾呢，我哋就可以即刻熄火，放入個電飯煲裏邊㗎啦。將
將佢全部放入個電飯煲裏邊，然後鋪平少少，跟住就好似平時煮飯咁樣，冚蓋、撳掣，開始。哇！咁快啲飯就煮好啦！哇！真係好香啊！煲緊嘅時候已經聞到香味啦。跟住我哋就灑入我哋嘅花生米同埋蔥，然後將佢撈勻。哇！你睇下嗰啲芋頭幾靚，一粒粒喺度。然後我就加少少嘅蒸魚豉油，如果你冇嘅呢，都可以加少少老抽嘅。再將佢撈勻。我哋嘅臘味飯已經完成咗啦，將佢潷起上嚟先，跟住我哋就加返少少花生米同埋頭先嘅蔥花上面。哇！我而家食飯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今晚就試下做啦。最後俾返啲小貼士大家，我今次做嘅係2人份量，大約4碗白飯到啦。同埋咧，你哋記得加咗米之後咧，唔好煮咁耐喎，如果唔係啲水分就會減少噶啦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